高溫的原因，我哋都未食端午節嘅粽，依家只係5月20號啫。琴日嘅氣温喺長洲高達35.8度，而呢一個將軍澳同打鼓嶺都高達35度。點解有咁犀利嘅温度呢？依家嘅流行説法就係因為温室效應，但係呢個唔合理嘅。因為依家嘅温室效應，如果真係有嘅，應該我哋見到嘅係温差唔會擴大。但係我哋見到温差擴大，唔係好似冚咗一張被，所有地方都咁熱，而係朝頭早見太陽到夜晚唔見太陽嘅温差係大咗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太陽依家變得更加熱。大家有冇留意琴日嘅陽光，光到照射落個地下，地下好似發光嘅一樣。我哋依家面對一個好熱嘅太陽，而點解咁熱呢？原來就係神俾我哋嘅警告，警告我哋快啲認罪悔改，信主耶穌，俾我哋勸勉。因為喺呢一個啟示錄第4碗，最後滅世嘅7碗嘅第4碗，就係神將佢烈怒嘅碗倒喺太陽，太陽變得好熱，熱火烤人。我哋就係面對緊呢一個災嘅一啲前奏，所以你見到咁熱。但係如果大家認罪悔改，信主耶穌，喺呢一個災難嘅進程，7印7號7碗嘅7號，我哋就已經被提啦。7碗包括第4碗，太陽變得好熱，用火烤人。如果你係信主耶穌嘅，你係唔使受嘅。當時你已經與神喺愛裏、喺永恆裏、喺恩典裏、喺榮耀裏一齊共享一個開心、快樂、冇眼淚、冇死亡、冇災難、冇戰爭、冇瘟疫嘅地方，就係天堂、天國。我哋快啲嚟信主，因為我哋被魔鬼蒙騙，魔鬼呃我哋，使到我哋遠離神，使到我哋與神為敵。依家係時候重新稱天父為父，稱主耶穌為主，稱聖靈為神嘅時候啦，唔好再被魔鬼誘惑同埋欺騙。冇所謂温室效應，全因月亮地球越嚟越熱，而熱嘅原因就係因為神將佢嘅烈怒嘅碗倒喺太陽。依家未算熱，將來會更加熱，因為依家只係一個前奏，警告我哋，勸勉我哋快啲認罪悔改，唔好跟魔鬼，要跟神。願全世界嘅人都得救，願全世界嘅人都蒙福，願全世界嘅人都得永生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